俾環保觸覺嘅何家報時。唔該。咁其實咧，環保觸覺一向都好關注一啲嘅規劃嘅議題啦，亦都我哋見到政府咧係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都推出好多唔同嘅項目。咁而呢一個嘅南丫島前石礦場嘅發展咧，我哋見到雖然佢係寫住一個公私營合作嘅模式，但係我哋咧見到嘅咧，亦都係只係一個純粹嘅私人發展項目。咁我哋其實見到好多情況底下咧，政府都推出好多唔同嘅私人發展項目啦，亦都指出咧話啊，即係就可以咧令到多啲嘅供應啦，市民就可以置業啦，買到樓啦。但我哋認為呢一個咧公私營合作，亦都係即係私人嘅發展項目咧，好機會會變成一個愉景灣嘅翻版，即係一個豪宅嘅項目嚟嘅。咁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全面咁俾市民即係受惠咧？或者喺嗰個供應上面其實係咪真係滿足到咧？咁我哋係真係非常之懷疑嘅，亦都我哋好唔希望咧，即係呢個嘅環境咧係再一次即係好似頭先阿 Jo 都講啦，已經有一個空置單位。政府喺賣俾私人發展商嘅時候，其實係好即係個彈性係好大嘅，自由度好大。咁變咗係即係究竟嗰啲嘅項目或者嗰啲單位究竟幾時推出、幾多錢、賣幾多，全部都係由私人發展嘅即係私人發展商去控制住。咁市民同埋政府其實都係唔知道。咁我哋見到而家嘅情況咧，其實係好需要唔同嘅公屋同埋居屋啦。咁當然啦，我哋認為其實呢個發展項目可以即係有一個嶄新啲嘅構思，譬如係一個可以供給俾寵物，即係一個即係可以即係寵物嘅一個居屋嘅發展。咁呢個因為我哋知道即係南丫島有一個咁天然嘅環境，亦都可能好多嘅住戶咧都會中意養寵物嘅。咁當然啦，即係喺公屋居屋都未必係可以養到寵物嘅時候，點解唔係一個即係可以同自然共融嘅一個嘅居住嘅社區咧？咁呢個即係我哋簡單嘅分享。或者我再係啦補充一點啦嚇，因為阿 Jo 佢話將我喺石礦場入邊影到嗰啲雀仔咧編翻出嚟。咁當然我強調呢啲唔係啲咩特別稀有嘅品種啊，但係起碼我喺呢一兩年嚟，我喺石礦場附近其實我記錄到6種嘅鷺鳥㗎。咁起碼有牛背鷺啊、大白鷺啊、小白鷺啊、夜鷺啊、蒼鷺啊、雌鷺啊咁樣，甚至有幾個麻鷹巢添㗎。咁即係話其實南丫島我都係好有嗰個我都係得閒先落去望一望咁解啫，即係咁簡單咁樣都影到咁多種唔同嘅鷺鳥啦。咁數量係過百種嘅，即係嗰個數量係過百㗎。即係包整個石鼓灣，但係因為我經常都喺路兩邊飛嚟飛喺石鼓灣嗰邊，我就會飛翻去石礦場入邊。咁即係話佢係其實個生態係豐富嘅，可以咁講。因為如果再做埋湖的蜻蜓嘅話，咁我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就係話呢個生態係好重要嘅對南丫島嚟講。其實其他遊人啊、市民佢哋嚟到嘅時候都係好樂意去欣賞呢啲咁嘅環境，而唔係見到啲幾十層高嘅大廈啦。多謝各位。